大家好啦，我係 Hayden。咁啊，學生通常都叫我 Hayden Sir 啊。咁我係耀陽羽毛球會嘅總教練同埋創辦人啦。咁當初成立呢個球會嘅主要原因就係希望可以俾到一班小朋友，又或者中意打羽毛球嘅大人又好，咩唔同人、唔同年齡嘅人士去晉升自己嘅球技啦，或者佢哋可以喺呢個課堂又或者一啲嘅活動入面，可以識到一啲新嘅朋友咯。耀陽呢個名咧，咁英文名就係 Braceboard 啦，都係一啲希望學員可以閃耀啦，OK，可以帶住個熱誠啦，去學習羽毛球又好，或者比賽都好啦。咁中文嘅意思其實耀陽個耀就其實都係同英文嘅意思一樣嘅啫。個陽咧其實就係我個名嘅其中一個字嚟嘅，咁佢有個意思就係鍛造啦，熔煉啦，咁其實就希望我可以將佢哋塑形啊，簡單嚟講，將佢哋塑形，去到令到佢哋成為咗佢哋自己心目中想喺呢個球會有啲咩嘅樣子咧，佢成為一個咩人咧喺呢個球會入面，又或者佢將來想成為一個點樣嘅羽毛球運動員咧？接觸羽毛球呢個好搞笑，點解咁講咧？當年咧中學嘅時候就想揀一樣嘢入校隊，千揀萬揀就覺得應該有冷氣會好啲嘅，梗係揀羽毛球啦。OK，嗰陣時候中學就揀咗入羽毛球校隊啦。多謝嗰陣時候我啟蒙教練啦，阿黃教練啦，係佢一手帶我出嚟嘅。咁嗰陣時又唔係好識打羽毛球，去到幫學校攞獎都係全靠佢悉心嘅栽培。佢都教咗我哋好多人生嘅道理，直至去到大學嘅時候，我識到人生嘅第二位教練啦。佢係令我最後走上教羽毛球呢一條路嘅一個好大嘅一個支持者啦。而呢個球會其實都係佢支持我去創立，係啦。咁佢就可以成為我，即係最終我喺畢業之後，我最終係公務員同埋喺教羽毛球方面就選擇咗後者啦。呢兩位都係我覺得係影響到我而家人生嘅好重要嘅兩位長輩啊，我可以咁講，係咁樣。而家嘅意義就變咗，本身係對自己嘅意義，而家嘅意義可能就係轉變咗，就係我希望我嘅學生可以點，或者我想我嘅學生可以攞到佢想要嘅成績咁樣，係啦。咁個轉變就係而家咁樣。羽毛球點解咁難？即係羽毛球球會點解佢咁難去經營，又或者點解挑戰性咁高？尤其是開班係最難咧，就係因為你要確保到場地嘅穩定。好彩，其實我真係好好彩，就係話大部分而家我即係截至我今年暑假收嘅所有學生，所有家長基本上唔係100%，全部都通情達理。佢哋好明白到我哋球會嘅難處，亦都好明白到場地預訂好難。其實呢個我好 surprise 嘅一樣嘢就係話，因為我都好擔心有啲家長唔理解我要點樣去同佢解釋，但係反而其實我覺得而家嘅家長係好，即係個同理心好好，佢好明白到我哋要組織其實都係好難嘅一樣嘢嚟，所以其實我都好感恩就係話而家啲家長好，即係好明白啦，好體諒我哋啦，而學生亦都佢哋都好積極去訓練。其實呢啲係個推動力嚟嘅，係令到我希望我想搞得再好啲，搞得更好，就係咁樣。所以其實我諗可能過埋呢一關嘅話，就 everything will be good 啦。係，我都有信心。係。阿 Hayden Sir 都即係我見到佢啦，都好有心咁樣教課，咁都有受到佢嘅啟發唔少。咁喺呢個過程入邊，佢都有分享咗，或者佢都實踐咗好多唔同嘅教學方法，係啦。咁我見佢教出嚟嘅學生都有好多唔少嘅成績啊，成就出咗嚟。咁我都想向佢學習下呢一方面嘅嘢，咁我就跟咗佢教課。我同 Hayden Sir 嘅關係都非常之深啦，識咗佢3-4年咁耐。咁我哋私下都有好多出嚟去玩啊，出去一啲去旅行啊，一啲食飯聚會都有時候都會搞嘅一啲。佢比起其他教練，我覺得佢係會好認真去
教咯，咁佢執我啲動作都好仔細嘅。我個未來嘅目標咧，我希望一年入面我可以帶領我球會嘅學員啦，可以攞到唔同比賽嘅獎項啦，一啲大型嘅全港性比賽獎勵，可能雙打聯賽啊、會長杯等等嗰啲啦。因為本身學員佢哋自己代表學校都成功係攞過唔少嘅獎項，咁我覺得如果我哋可以針對性喺一啲全港大型嘅比賽攞到獎項，咁梗係只係最好咁樣咯，係啦，因為未來嘅抱負咯，一年內。